歡迎嚟到法星社，我係 Jackie， 我係 Katy 啊。上集講咗風水品嘅用途，今集繼續講專門用嚟化煞嘅風水擺設。係啊，風水嚟講咧，有分理氣同埋巒頭。理氣咧係分別咧陰陽五行，用羅庚去測宮位，同埋咧當下嘅時間嚟分別旺與衰，而睇到具體嘅運勢嘅，可以話係無形嘅。巒頭就係阻止用肉眼去睇到實體嘅環境啦，譬如見到山海河流建築物道路等等正所謂巒頭就冇假啦，理氣就無真，兩者咧都要互相配合。風水嚟講咧，就以巒頭為本，理氣為用，配合當旺嘅方位就能夠趨吉避凶啦。咁照你咁講，巒頭係可以睇到風水嘅好與壞。係啊，用肉眼所見到具體嘅形勢，正所謂山管人丁，水管財。巒頭係冇假嘅，就係睇到實際嘅環境好唔好，就會有目共睹，而唔係虛構出嚟㗎。咁外巒頭嘅環境，見到山明水秀就為之吉；如果見到唔好嘅形狀就為之煞。係啦，你所講嘅山明水秀，你嘅地方或者屋企後邊有綠油油茂盛嘅高山，前邊咧有玉帶環繞嘅河流或者馬路，地理上咧都係好嘅巒頭嚟嘅。而相反你後邊見到冇咩樹木奇形怪狀嘅山而前邊咧又有角煞、路衝等等嘅唔好形狀嘅巒頭，就係空嘅形態嚟嘅。呢啲就係唔好嘅巒頭啦。咁呢一集就講解用以下嘅風水物品去化解巒頭嘅煞。我哋就先講下石獅子係化解咩煞？風水石獅子係一對嘅，有分公同埋乸啦。雄獅咧係搭住繡球嘅，而母獅係搭住幼獅嘅。主要咧一對石獅子咧係用嚟咧化風水外巒頭嘅煞氣㗎，譬如尖角煞、天斬煞啦、路衝動土煞等等唔好嘅氣場㗎。所以石獅子咧可以抵擋災劫同埋能夠擋煞㗎。關於石獅子咧，都係要擺放喺大門外邊啦，或者陽台出邊啦、窗戶外邊等等嘅。獅頭一定要向出外邊嚟鎮煞㗎，必須分清楚左右嘅方向喎。要擺公獅咧就要擺左邊啦，母獅就要擺右邊啦。千萬唔好亂放亦都唔好放一隻㗎，一放就要放一對石獅子嘅。因為石獅子咧煞氣夠重唔好將獅頭咧向住屋裏邊喎。另外擺放嘅時間咧最好選擇吉日吉時啦，仲能開光啦，才能夠發揮石獅子嘅效果。如果你家居、公司、店鋪真係出邊有啲煞嘅話咧，你最好揾專業嘅風水師幫你睇睇，千萬自己唔好亂放跟住就講麒麟，佢主要嘅功效係鎮宅化煞、招財旺財。麒麟通常都係一對擺放為宜，都係有分公同乸，主要擺放喺窗外、門口向外或者係沖煞之處。如果屋裏面有角煞，都可以擺放喺客廳、書房、辦公台等等，但擺放都要頭向外，因為麒麟性情比較溫和，亦可以放喺家中財位嚟負責守住個財氣，但就唔好頭向廁所，以免污糟受到影響。麒麟可化三角煞為白虎煞、穿山煞、電梯煞。譬如你家居外邊正進行建築，有棚架或者建築機械物品，都可以擺放麒麟去化解。好啦，跟住就講下八卦突鏡。鏡面係向外突出嚟嘅，專用嚟做反射嘅作用㗎，而化解外邊嘅路衝、尖角煞啦、電線桿天斬煞等等嘅。八卦鏡亦有鎮宅辟邪嘅作用㗎，將唔好嘅能量反射出去㗎。但必須掛喺屋外邊，如門上邊啦、窗戶外上邊啦，鏡面向出面嘅。千萬唔好把鏡面向自己屋企裏邊亦唔好向住人家門口以免爭吵啦。掛放嘅最好擇日時啦，
每逢初一、十五或者正午時分都時機咯。跟住就講下風水盾牌，通常具有鎮宅化煞或者擋煞嘅功能，專門化解外邊建築中嘅外煞。棚架建築用嘅大型天秤、路衝、鐮刀煞、電線桿、尖角煞、廟宇、教堂或者醫院等等嘅煞氣。風水盾牌可以保護家居嘅磁場，避免邪氣同壞運嘅影響。一般可放喺陽光充足嘅地方，如大門上邊、窗外掛放喺對正有煞嘅方向。跟住就講下風水用嘅泰山石啦，主要功效係用嚟鎮宅化煞啦、補缺角啦、家宅平安嘅。適合擺放嘅位置喺大門口啦、陽台啦，或者家裏嘅缺角位或者有煞嘅位。缺角咧係代表少咗一忽咧屋企，而咧可以用泰山石去喺個角位度彌補缺失嘅。刀煞咧亦都可以放泰山石去抵擋嘅，象徵穩如泰山亦可以化解外邊嘅煞氣嘅喎，如老沖尖角煞蜈蚣煞、探頭煞天斬煞等等嘅。如果家裏邊後邊冇靠山，即係冇高山，可以擺放泰山石喺你坐向，增加氣場家居如果前面有丁字路口路衝等等亦都可以擺放泰山石喺該位置嚟擋煞嘅。跟住就講下另一種風水用嘅簡圍山。簡圍山嘅功效主要用嚟將煞氣或者唔好嘅氣場制止、停止，主要係要穩定、增加安定感，能夠幫助擋災解壓運，適合用喺東北位置去補缺角、保護人丁，增進家庭嘅和睦。善用簡位可抵擋官非，令小人遠離。就講下山海鎮啦。山海鎮係一副有鏡嘅風水品嚟嘅，而畫裏邊咧有八卦鏡啦、日月字樣同埋有山有水嘅畫像，適合用嚟化解嚴重嘅外形嘅煞㗎。通常咧擺放喺外邊嘅門楣上邊啦，或者陽台較高嘅位置，專門用嚟化解近距離嘅煞位啦，如老沖天斬煞反攻煞鐮刀煞、電塔電桿。大門如果亦都對正電梯、樓梯口或者防煙門等等嘅門口煞咧，亦都可以攞山海鎮去化解嘅。而屋企外邊亦都會可能出現樹木多探頭煞撞柱煞等等嘅，亦都適合用山海鎮去化解嘅。而山海鎮咧適合放喺較高嘅位置，亦都唔好向住鄰居嘅大門口。建議亦都揾個專業嘅風水師去開光同埋去睇位嘅。最後講嘅就係金雞。金雞嘅功效係鎮宅化煞、化解爛桃花、招財進寶等等，適合擺放喺大門或者窗口。擺放雞頭要向外，化解蜈蚣煞，如電線、水管或者係天線等物體。金雞亦都可以用嚟化解感情嘅糾紛，對付爛桃花同埋感情騷擾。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下集就講另外有關化煞嘅風水品。係，如果你哋有咩意見或者問題嘅，可以喺留言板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你哋嘅問題㗎。記得 share 我哋嘅影片、訂閱或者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多謝大家，拜拜。